飯堂論壇。我哋咧又嚟咧講一啲好爭議性嘅話題啦。究竟今日我哋要討論嘅題目係啲乜嘢咧？今日我哋要討論題目咧正啦，就係咧打機係咪危害呢個屬靈健康咧？問號。冇錯啦，我諗相信咧坐喺呢度嘅人咧，應該都有經驗打機㗎啦，係咪？少少或者可能係，或者有啲人從來呢個人生都未掂過，都可能係嘅。好，咁咧嗱，呢邊咧就係正方啦。正方，你哋介紹下自己。我係 Jackson，我諗我打機係由6歲開始去到36歲。咁你幾歲啊？37歲。脱離咗，已經脱離咗。係啦。咁你最中意打咩類型？我覺得最長係玩 RPG 嘅遊戲，即係入邊你係扮演一個角色咁，然之後你就要透過唔同嘅即係訓練啊或者打怪咁就會有唔同嘅裝備啊，跟住會升 level 啊咁樣。OK。好啊，咁我叫阿 Tim 啦，我都係正方啦，就係覺得咧，真係會危害屬靈生命。咁雖然咧我都我已經唔記得咗我打機。你嘅機齡係機齡唔知啊，即係小學到而家咁樣，唔係到而家，小學到前幾年咁樣啦。咁咧我真係比較中意玩 open world 咯，唔知中文係咩？開放世界係啦，去探索嘅，同埋起城市咯，我好中意起城市嘅。大家好，我係 Joshua，因為佢哋個個都叫英文名，所以潘樂咯，我叫潘樂。咁咧我中意玩嘅遊戲咧就係團隊合作啦。機齡有手機開始。呢個世界有幾歲開始有手機2007先？唔係我好大先有手機嘅。OK，上年係嘛？差唔多啦。我中意玩啲合作遊戲咯，動作遊戲咯。好，咁我哋輪到呢邊啦，佢哋咧就係反方啦。反方又介紹下自己。Hello， 我係大川係啦。咁講機齡由呢個有 Game Dude Color 開始咁樣開始玩嘅，玩到而家都仲有手機都仲有玩緊啲遊戲咁樣，係啦。咁玩咩咧？以前咧就即係未懂事咧，咁所以就玩下啲 FPS 啊，射下槍咁樣嘅遊戲咁啦。而家就玩啲益智類嘅遊戲，益智係益智掃毒嗰啲啦，係啊，訓練下腦筋嗰啲啦。係。我係 Dora，我咧嘅機齡係犀利啦，1年到啦。邊一年啊？係啊，我記得大概由舊年5月度都唔知有冇1年都冇添，係啦咁樣。咁但係我細個都會玩一啲即係譬如係嗰啲咁啊，孖寶兄弟啊嗰啲泡泡龍啊，可能唔係你哋個年代。咁而家呢一年比較玩得多啲咧，就係鑽石方塊啊咁樣。我係 Shiny 啊，我嘅應該係由小學開始打機，應該係9歲左右啦，打到而家都有嘅。咁我嗰陣時真係都會玩啲槍 game 啊，或者有啲比較畫風比較恐怖㗎啦。咁但係而家我就會玩啲係策略性多啲嘅，同埋我有時因為之前養動物，所以我就會玩啲咧係養動物嘅一啲遊戲咁樣咯。養電子動物。係咯。係啊。傳説中嘅乜歌詞。我以前細個養數碼電子。咩係數碼？明嘅就係。我哋唔係廣告㗎。好啦，咁我哋而家就俾5分鐘時間佢哋討論，之後咧我哋就會每一方咧就輪住會有1分鐘發言時間嘅。好，我哋而家開始討論。我哋咧而家就討論完啦，咁我哋就輪住發言咯喎。好，正方認同打機危害屬靈健康嘅嗰一方開始先。首先咧，我講咧打機係絕對咧係會影響人嘅靈命同健康嘅，係絕對係有呢個危機嘅。係啦，點解咁樣講咧？因為首先咧，靈命嘅需要咧，其實咧一般人喺未接觸信仰之前咧，係唔發現自己有呢一個嘅需要嘅。所以咧，聖經就會形容呢啲就係個靈可能沉睡咗啦，或者個靈係死咗嗰個咁樣。而打機點解會危害呢個屬靈嘅生命咧？就係因為佢會更加令人覺得自己冇呢個屬靈上面嘅需要。因為當佢哋喺現實生活佢哋揾唔到佢哋嘅滿足佢哋嘅需求嘅時候，就好容易會陷入咗喺打機啊呢啲嘅遊戲嘅世界嗰度嚟滿足。舉個例如嘅時候，就好似話可能平時咧人生會面對好多嘅挫折啊，讀書唔叻啊，可能人際關係唔好啊嘅時候，咁得到唔滿足。但係咧喺打機嘅世界咧，卻係主角啦，世界圍繞住佢啦，並且咧佢係拯救世界嘅，就覺得好有滿足感啦。而呢一種嘅滿足感亦都係好容易達到啦，好多遊戲都有好多嘅成就，做到啲好簡單嘅嘢就會讚賞你啊，令到人咧不停咁樣去陷入呢個世界度走唔到出嚟，甚至乎會上癮添嘅。慢慢咧佢哋就唔會思考屬靈嘅事情啦。好，夠鐘啦。好，跟住咧我哋輪到反方。好，你有1分鐘時間開始。
我首先咧先回應翻 Jackson 頭先所講嗰點啦，即係點樣世界啊圍繞住佢轉啦。咁我相信呢個咧係個別嘅情況，就好似 Jackson 可能佢玩嘅類型係咁樣嘅，即係啲嘢咧係圍繞住佢係嗰個嘅主角啦。咁但係我玩開嗰啲咧又冇呢啲嘅成分，就又唔係嗰啲咩 RPG 啊，又唔係嗰啲咩圍繞住佢轉。咁所以其實我又覺得呢個係類型嘅問題，而其實打機咧佢只不過係一個工具，就好似我哋睇電影啦、睇書啦，咁其實呢啲都係消閒嘅玩意咁樣樣。咁所以其實係嗰個內容上面先係最緊要嘅，而唔係咧本身呢個活動有啲咩嘅問題。當你咧喺呢個嘅活動裡面，你揀啱咗嗰個內容咧，其實咧我又覺得咧係又唔會影響，就好似你睇戲咁樣樣，唔通你又話睇戲有影響靈命咯？咁我哋咧所有信耶穌嘅就唔應該睇戲啦咁樣樣，咁唔係噶嘛。所以其實係內容上面嘅問題啦。跟住咧，我哋有下一個正方，好預備開始。係啦，咁咧我繼續回應翻反方講嘅嘢啦，咁其實咧打機個問題就係咧佢代替咗神嘅位置喎，因為咧當人咧喺現實生活裏邊咧，佢需要揾安慰同埋滿足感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就會變咗其實人應該係揾教會啦、揾小組啦、揾神啦，但係咧我哋最方便咧、最容易嘅方法咧就係打機啦，因為打機裏邊咧即係無論咩遊戲都好啦，你玩一遊戲係因為帶俾你安慰啦、滿足感啦，你係嗰個故事嘅主角啦，或者你可能生啲嘢養啲動物出嚟就變成一個滿足感。但係咧，如果你人生生活係冇滿足感嘅時候咧，你就會揾呢樣代替。咁呢個變咗咧，你就唔喺神裏邊啦，或者群體裏邊咧揾滿足感啦，揾安慰啦。咁久而久之咧，其實你就會用打機咧代替咗教會啦，同埋咧社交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會令危害咗呢個嘅屬靈生命啦。咁並且打機咧，佢本身所有嘅設計都係令人上癮嘅。任何咧要成功嘅機咧，要賣得多嘅時候咧，佢一定係要上癮。好多謝你，講得好快，好欣賞。請反方預備開始。好啊，咁我都回應翻 Tim Sir 咧，佢咧就係講咧係呢個打機咧會代替咗神咧，同埋咧令我哋安慰滿足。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視乎咧就係咧你嗰個量嘅。當然啦，如果即係譬如水啦，水大家都知係好定唔好嘅嘢，係好嘅嘢嚟噶嘛。但係如果我哋飲得多嘅話，我哋係會中水毒嘅喎。如果我哋漂落個海度，但係我哋唔識游水，我哋係會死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呢樣嘢咧都係視乎我哋有冇節制咧，有冇 over 啦，有冇過度，係咪平衡，有冇自由喺裏邊嘅，係啦。咁就好似頭先大川咁樣講啦，我非常之同意嘅。因為咧如果你話沉迷嚟到去代替咗個社交啊，或者代替咗教會嚟攞滿足感嘅話咧，其實我可以沉迷喺 YouTube，我可以沉迷喺 IG。咁我身邊都有啲人睇 IG 可以由朝睇到晚喺張床度唔落床嘅喎，咁樣咁其實都一樣咯。咁所以其實係真係視乎個類型啦，同埋咧有冇節制，有冇自由嘅。咦，仲未夠鐘嘅咩？仲有10秒，係啦，就係咁啦。好，多謝你。好，輪到正方啦。好，預備開始。對於吸入呢啲唔好嘅產品咧，其實幾多適量咧，定係過量咧，定係少量咧，都係唔可以容忍嘅。即係我覺得咧，喺呢個打機嘅呢個平台上邊咧，有好多嘅價值觀咧都係錯誤嘅，係會令你咧產生呢個邪靈入侵嘅管道。首先咧，佢有好多嘅外觀上啊、角色嘅設計上咧，都會比較裸露啦、色情啦同埋血腥嘅。咁咧，而喺佢嘅好多嘅故事性上邊咧，佢為咗帶你入去呢個遊戲啦，無論係益智遊戲啊、策略遊戲啊，定係乜嘢嘅遊戲咧，佢都會有個背景故事。通常嗰啲故事咧，都係會有好多嘅非神觀念咧喺裏邊嘅。咁所以咧，對於呢啲嘅唔合神嘅觀念咧，其實就算你少量咁樣吸咧，定係中量咁樣吸咧，定係大量咁樣吸咧，都係對你嘅身心靈命咧係有好大嘅影響。OK， 唔需要㗎啦，剩翻嗰啲時間就係。仲有5秒講唔講？完。好，輪到反方，預備開始。好，咁我咧就係覺得其實咧屬靈生命咧係唔危害健康，因為咧我係同組員咧係會一齊打機㗎。咁但係我哋會打啲咩機？其實我覺得即係因為當我同組員一齊打機，其實我哋係有互動，我哋會溝通，我哋會講下一啲嘅策略啊。咁其實過程中係我更加認識我嘅組員。哇，原來佢打機嘅時候係會有啲咁嘅反應喎。即係因為有時候咧，你同佢傾偈，可能佢都會未必去回應你啊，答你問題。但係當你打機嘅時候，其實佢個心都會開咗喎。咁但係我覺得就係要篩選你打乜嘢機咯。咁如果你話啱啱你話畫風好核突嘅，或者畫風係佢擺明就係唔係好嘅嘢啦，咁我就會咁我就唔玩呢隻 game 咯。咁我就可以帶埋啲組員我哋一齊玩，譬如籃球 game 啊，玩一啲養動物嘅 game 啊。咁啱啱你都有講啦。
係啊，咁所以其實我見到我哋牧區嘅年輕人有啲都會打籃球 game 喎，咁你覺得得唔得咧？咁佢係咪冇同人互動？咁我覺得唔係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已經正反雙方咧已經係去到陳述咗佢哋嘅 point 啦，佢哋嘅論據啦。咁而家接下嚟咧，我哋有3分鐘嘅時間，讓大家咧去到自由嘅去到發言，或者係去到辯論嘅。咁我哋而家開始。睇翻頭先咧反方佢提出就話其實打機都係可以一個同組員去互動去建立關係、認識佢哋嘅時候啦。但係當你哋喺打緊遊戲或者打緊 game 其實你哋就係討論緊個 game 入邊個世界嘅嘢，係啦，或者係講緊係一啲係虛擬世界入邊發生喺遊戲上面嘅嘢，都未涉及到真係其實牧養小組最重要係講生命嘅嘢或者屬靈嘅嘢，咁仲唔係危害靈命咩？係講得好好啊！同埋有籃球 game 做咩唔去打籃球咧？係啊，有 board game 做咩唔玩 board game 咧？有人喺你面前做咩要對住個 mon 咧？你明唔明啊？係個真實嘅溝通啊！即係你覺得咧喺度對住個 mon 喺度 connect， 唔係真係 connect。即係我哋唔係講呢啲，唔係講 WiFi connection 啊。OK， 我哋係講人與人之間嗰個交流啊。當個個都耷低個頭嘅時候，脊椎已經有問題啦，係咪？咁你仲要唔識望住人哋嘅時候，其實佢唔會個靈命有增長。基本禮儀都真係係啦，就係咁咯。好，你講。咁我覺得脊椎呢個問題咧就唔係真嘅，係啦。咁咧，但係我回應翻先，即係譬如話有 board game，咁但係個問題咁。我哋需要有工具啊嘛，咁我頭先講話，即係打機其實都只不過係一個工具，譬如好似 Roomy 咁樣樣，唔係廣告。咁咧，我哋有 online 版本，咁你冇實體版本，咪用一個 online 版本，但係都係大家圍埋一齊，大家去傾。只不過可能有陣時更加方便就係雖然未必可以約到喺實體見面，我哋都仍然可以透過呢一個嘅媒介係啦，去到相處。其實佢係一個媒介嘅問題，所以咧，我絕不認同就係呢一樣嘢本身，呢個工具本身咧係能夠去危害屬靈生命嘅。同埋咧，我都想講就係咧，你講到脊椎呢個問題，我都回應翻咧。對於我嚟講咧，多巴胺咧都會提升咗嘅打機嘅時候，如果適量嘅話，咁咧大家都知道我嚟咗青年男軍唔係好耐啦。咁其實本身我都覺得自己年紀都好大啦，係咪？咁但係咧，我覺得因為就係我喺幾個月前開始打機，幫助咗我咧，逆齡啊，我逆機嚟，同年輕人咧建立到關係，我更多嘅明白到佢哋，同理到佢哋，甚至乎喺牧養裏邊都好大幫助。雖然咧你哋都講到啦，好似打機咧係對有益嘅，都係有益嘅方面。但係咧講呢個危機嘅時候咧，佢嘅弊處係比佢嘅益處大嘅。好似頭先歡樂都講啦，其實好多遊戲嘅背後嘅題材都係接觸好多嘅神話啊、一啲嘅故事啊，甚至乎都係好多非神觀念嘅概念。就算我當你唔討論呢啲咁嘅嘢，但係你喺度玩同佢接觸，喺你甚至乎開緊組嘅時候咧，佢喺屬靈上面都會產生一啲嘅影響，會帶走你哋，甚至乎去影響你哋嘅靈命，以致墮入呢個危機入邊嘅。係，同埋啲遊戲真係咧設計係引人上癮啊，特別係年輕人啊，佢又好捉到年輕人嘅嗰條水路啦，所以咧其實嗰啲 game 咧就係目的就係讓人不斷玩，所以其實真係會即係個弊係多於利嘅。我就想請大家咧唔好一竹竿咧就打沉一船嘅，係啦。咁我已經講咗，即係其實咧係一個選材嘅問題。咁咧即係講到嗰啲咩裸露啊嗰啲咧，就好似正如我頭先所舉嗰個例子，嗰個 Roomy， 即係你唔會見到有咩任何裸露嘅成分喺裏面啦，或者有任何嘅呢啲嘅神話嘅背景喺裏面。其實咧唔係每一隻 game 都係咁樣設計。咁當然我都唔排除係有啲 game 係咁樣設計。咁當然嗰啲 game 就真係會危害啦。但係講緊我哋唔係就個別嘅遊戲去到討論，我哋就遊戲整體打機本身去到討論㗎嘛。好嗱，我哋好多謝正方同埋反方嘅意見啦，佢哋咧所發言嘅咧都非常之精彩。咁但係其實我哋喺生命樹下喺聖經裏邊，我哋究竟點樣睇打機呢一樣嘢？究竟打機係咪真係會危害屬靈健康咧？不如我哋而家就請出易俊牧師去為我哋解答啦。會好，今日咧我哋咧討論到打機會唔會危害屬靈健康啦？咁我覺得咧我都好想去回應下嘅。我覺得咧打機呢樣嘢咧，好似大家頭先所分享咧，確實咧係一個中性嘅媒介嚟嘅。咁但係點解我哋要討論呢個問題咧？因為正正係我哋喺牧養裏面有一啲嘅觀察。第一個觀察咧，我哋會問點解年輕人咧佢會咁中意去打機，甚至會去到沉迷咧？其實係好普遍嘅一個景象嚟嘅。因為我哋見到咧年輕人確實咧打機有唔同嘅原因，有啲係因為現實環境嘅唔滿足啦，會有佢嘅自卑感啦，亦都有好多嘅年輕人係真係覺得喺人際關係裏面咧，佢同人冇話題。但係打機咧，好似頭先所講咧，確實咧係嗰啲嘅公司啦，用咗一個嘅方法就係咧，透過呢樣嘢去讓人可以連結。而一啲唔識同人溝通嘅年輕人，因為打機真係多咗好多嘅連結嘅。咁但係點解我哋會討論到屬靈健康咧？因為我哋發現喺牧養嘅裏面，
好多年青人沉迷打機，佢唔係真係當係一個中性㗎，佢喺打機嘅裏面，佢真係成為咗佢一個最主要嘅生活嘅滿足感。呢個第一。第二，我哋又見到呢一啲嘅年青人咧喺打機之後咧，其實都有啲嘅負面影響㗎，包括咧我見過好多年青人打機打到興起嘅時候，明明平時斯斯文文，但係去到某個時候咧，佢會爆粗啦，佢會暴怒啦，或者其他嘅娛樂咧叫佢停嘅時候咧，佢冇咁有反應㗎喎。但係去到打機要佢停嘅時候咧，真係可以同屋企人咧會反面㗎。即係我好少見年青人因為打波踢波咧，屋企人叫佢唔好打咁多踢咁多咧，佢會發脾氣。但係如果父母咧因為要可能 cut 佢嘅上網咧，叫佢唔好打機啦，其實佢嘅情緒反應咧亦都比平時去嚴重。咁所以我哋咧討論呢個話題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屬靈嘅層面。咩叫做咧危害屬靈嘅健康咧？咁我哋發現咧，其實聖經裏面喺以弗所書裏面講到，其實呢個世界咧喺惡者嘅手下，每一個嘅媒介咧，其實仇敵咧都有嘢喺度做緊，佢有佢嘅詭計嘅。所以咧喺生命樹下，第一我哋要知道咧有一個屬靈嘅眼光，就係咧原來呢個世界除咗表面物質界之外，有啲屬靈嘅界別咧，其實係影響緊咧年青人嘅生活嘅。所以頭先大家所講嘅論點啦，無論咧係啲遊戲嘅設計啦，我好鼓勵我哋嘅 Gentle， 我哋要有屬靈嘅分辨力。我哋去玩一隻遊戲嘅時候，我哋真係要分辨呢樣嘢背後其實仇敵有冇詭計嘅咧？可能係情慾啦，可能係暴力啦，又或者咧可能咧，我哋要問點解我會咁沉迷打呢隻機咧？有可能我哋真正要面對嘅唔係嗰隻打邊隻 game 嘅問題，而係要問到底我哋裡面嘅孤單，我哋裡面咧人際關係嘅問題，我係咪真係不知不覺依賴咗打機去幫我哋解決 ？Gentle 嘅一代咧，我哋有屬靈嘅眼光，第一去睇呢一個嘅媒介，第二更重要嘅，我哋要去用屬靈嘅眼光睇我哋自己，有冇不知不覺間我哋被呢樣嘢影響咗我哋人際嘅關係？我哋唔覺㗎，但係不知不覺間因為遊戲咧，我哋破壞咗人與人之間實體嘅關係同埋人際關係嘅建立，我哋亦都破壞咗屬神嘅關係。第二個我想講嘅真理咧，就係咧愛惜光陰，因為我真係同過好多年青人傾偈咧，佢喺打機嘅裏面咧，佢係咪真係好中意打機？其實佢只係裏邊嘅苦悶，但係一玩嘅時候咧，佢發覺望一望個鐘，誒又過咗1個鐘啦，再望下個鐘又過咗2個鐘，嗰啲時間好似蒸發咗一樣。其實呢個咧都係仇敵一個嘅伎倆，佢好想用呢一啲讓我哋容易有滿足感嘅媒介奪去咗我哋生命裏面好多嘅時間，而呢啲嘅時間本來可能真係可以培養你屬靈嘅健康啦、身體嘅健康啦、人際嘅健康，但係咧原來仇敵會奪走咗，而我哋係不自覺嘅。所以我要鼓勵我哋 Gentle 嘅一代喺生命樹下，最重要我哋有屬靈嘅眼光去判別打機係中性，不過呢樣嘢點解你咁中意玩，或者打完之後對你嘅影響呢？我哋常常都要警醒，去愛惜光陰，並且要揭穿仇敵喺唔同媒介裏邊佢嘅詭計同埋策略。唔該晒，葉將牧師。咁祝福咧喺熒幕前嘅你咧，都得着呢個屬靈嘅眼光咧，去檢視下自己究竟有冇中仇敵嘅詭計啦。我哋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